我哋學習心經，一定要明白我哋所遇到嘅一切景象，無論係好係壞，順眼唔順眼，快樂或者痛苦等等，種種嘅一切都係由我哋自己嘅心生而起，因為一切為心所造。當冇嘅時候，我哋好想去擁有，但係當擁有之後，我哋又仍然會覺得唔足夠。最後，無論擁有幾多，我哋都總係會怕失去，缺乏滿足感，而我哋嘅心都係一樣無法安定落嚟。呢個情況就正正講明咗，我哋之所以唔能夠得到滿足，擺脫唔到人生嘅種種痛苦，係因為我哋唔能夠睇透一切事物嘅本質，以致放唔低一切從而生起嘅貪愛、愚癡同執着，不停咁計較得失成敗，種下咗惡因，自添更多嘅煩惱俾自己。我哋要記住，我哋賴以生存嘅呢個世界係一個生滅嘅世界，呢個係定律嚟㗎。世界上並冇永久不變嘅事物，一切到到要消失嘅時候，最終都一定會消失。即使我哋千方百計要將佢哋留落嚟，亦都係絕對冇可能嘅。真正嘅滿足，並唔係嚟自能夠擁有幾多，而係能夠放下幾多。要過豐足嘅人生，要斷除一切痛苦嘅源頭，繼而得到解脫，我哋就要睇得清，所有事物都由因緣和合而生，同樣亦因為因緣分散而滅。就好似種子要發芽，就必須要有水分、空氣、土壤、陽光等等嘅因緣，當中缺一不可。既然知道世間萬有最終都會因為因緣離散而消失，亦即係主宰萬物嘅根本空性，請大家細心思考。